兇徒咧就諗住屈我話我蝦個阿伯。我呢啲保護學生咁有正義感嘅人，點會恰鳩個阿伯啊？個阿伯咧就揸緊住支掃把想打人，咁咧我咧就保護個阿婆，咁就推開架車，咁就希望佢哋走啦，和平散去。啊，個臭威咧就喺呢度追上膊，再落呢度嘈。喂，我為香港人問心無愧啦，係嘛？對得住天地啊！就算落雨我唔驚你，咁你做乜？點解要我喺我地方搞事啫？你放過我啦，我係一個良好市民嚟㗎咋。阿姐，你驗傷我都唔驚你啊，我自衞啊！你黐爛咗我件衫，我冇撚晒面啊俾你。如果我真空上陣，乜撚都俾你睇晒啦。我喺呢度再一次呼籲，如果喺網上邊今朝9點零鐘經過彌敦道銀行中心或者亞皆老街之間嘅，我希望你哋幫我搜證，去拉呢個仆家冚家鏟，係咁多啦。